品種嘅，人哋送俾我㗎。哦，水果木瓜。佢話大概咁交豆係好多㗎啦。要幾大條豆3、4斤啦。？3、4斤。細條啲咯，係咯。有幾人食嘅嚟？兩個3個㗎咋。執條細條啲啦。哦，好。52。哦，好。等等嘅。哦。有少啦。好清甜。好靚啦，好靚。食下啲嘛。豆驚啊！你話佢唔香？有。你下次啊。係啊，老婆喺度啊，可能我又行咗下超市啊。哦。呢啲又係粉絲啊！呢啲係啊，係啊，好多粉絲嘅。啊，人多好啊你啊！呢啲頭先喺江門過嚟嘅，呢個喺深圳。老聯都有。有啊。跌下水啦喺深圳自己搭車上嚟。係啊。我有睇你㗎。有睇過啊？好睇㗎。好。都我都買咗。兜你都買咗啊？係啊，係我咯。哦，明白啦。一個老婆兩頭住家。呢度住下，順德住下。哦，好嘢喎！做人就要開心，係咪先？得閒用下啦。係啊，好企理嘅。退休㗎啦，我哋。退休啊？退休㗎啦。嚟。我切埋啦。可以啊。係啊，唔該。好順嘅。切單批上批。是但啦，你揸豬得啦。一般單批都得㗎啦，切厚的都有口感啲嘛。係啊，厚啲好食啲啊。係冇錯。最細啦，有呢6、7斤都有㗎。係啊，平時買6、7斤咯，食極都食唔晒，幾餐啊！我俾2天呢一冰呢礦泉水你得啦，你就慢慢食咗飯先翻返香港係啦。去隔離中國人俾得你㗎嘛。係呢幾日最關鍵呢句説話，真係要向你學習下先啊嘛。禮貌係最主要。拜拜吧，歡迎過嚟啦。沙特或者視頻有什麼疑問，記住在評論區留言下。